廣東人和香港人相親。你好啊，我係香港嘅。哦，香港小姐係嘛？誒，聽我哋嗰度講白話，係咪都係夾中夾英㗎？冇啩，我平時都未注意到。Sorry 啊，接個電話。喂，黃總啊，個 promotion 我已經做好，發你 email，麻煩你 confirm 下入邊你嘅 schedule 好唔 OK？我哋啱先傾到邊啊？冇，不如我哋食一食先啦。好啊，呢間港式餐廳好正宗噶。誒，伙計要個焗豬扒飯。呢度唔係咁嗌噶，我嚟啦。你加唔加地走唔走車啊？唔使啦。老細，焗豬一個，我就要個鬼撈肉，交俾個靚仔啊！仲要多個靚仔？係啊，呢度嘅靚女都幾正下喎，你要唔要試下？哇，冇啩，相睇緊喎。咁要唔要再嗌啲嘢飲啊？我個飲水就得噶啦。我出一出去，你等我下。好啊，你係做咩啊？我去借個尿袋啊！無效粵語 vs 有效粵語，飯店吃飯。服務員啊，服務員，靚仔，你好啊，我想問下茶位係幾錢位嘅？喂，邊有5位茶得4位啫嘛，小朋友唔計噶嘛，小朋友嚟噶，初二啫嘛，4位，有啲咩招牌餸咁啊？特價餸咧，冚唪唥上特價餸。你好啊，仲有2個餸未上咧，麻煩幫我吹下嘅。喂，嗰2個餸嚟唔嚟噶就？唔嚟唔該噶啦，唔該，埋單啦。有冇折打噶？埋單，我要開發票。買衣服砍價。呢件衫可唔可以平啲啊？平啲啦，20蚊，賣走。親子教育。你心機讀書啊仔，唔好咁貪玩啊！阿媽做嘢好辛苦噶。真係叉燒好過衫嚟。好起身啦，唔好瞓啦，遲到啦。起身，哇，精神！阿仔翻風啊，出門着多件衫啊吓，着多件衫啦，睇下凍死啊！以後風濕嘢啫。仔，幫阿媽洗咗啲碗具啦。黃家鋒，洗碗。